姐，你可唔可以介紹自己啊？你叫咩名啊？我叫莉亞，幾多歲啊30歲， ？30歲。係啊好，33定係30啊，33 ？33。歲。好，結咗婚未㗎？唔好意思，咩啊？結咗婚未啊，姐姐？結咗婚啦，結咗婚有冇小朋友啊？有2個小朋友，有2個小朋友，好啊。佢幾係啊，多歲啊？2個小朋友幾多歲啊？一個10歲，兩個2歲半。2歲半，一個10歲，一係個2歲半係咪啊？係啊即係你2個小朋友。係啊，2個小朋友。好，你第一個老闆喺香港，等等啦，你第一個你講國語可以嗎？你去過台灣？可以啊，少少一點。一點一點哦，你會講一點國語。你在台灣照顧什麼呀？照顧阿媽，你是照顧阿媽，阿媽幾歲9歲？90， 9歲， 90對嗎？那你要幫忙阿媽做什麼呀？幫洗澡、翻身、洗澡，有沒有換尿布？有有換尿布。那個阿媽要不要坐輪椅的？走路啊，可以，阿媽可以走路？不可以。沒關係，要不要推輪椅？生病啊。生病。好的。那你廣東話姐姐，第一個老闆香港喺邊度做嘢啊？一個係 Diamond Hill 鑽石山，呢個做乜嘢㗎？做清潔。清潔屋企有冇老人家㗎？呢個有冇老人家？冇啊。有冇小朋友㗎？有。有小朋友，小朋友幾多歲啊？13歲，應該。我睇下先嚇。udah Diamond Hill 喎，Diamond Hill 係老人家定小朋友啊？冇老人家。Diamond Hill 冇老人家，咁呢個你做乜嘢啊？照顧乜嘢啊？買餸、煮飯。小朋友好大個啦，係咪啊？係啊，係大個啦。好，咁你跟住而家呢個老闆住喺邊度啊？而家係係觀塘。喺觀塘。喺觀塘。咁呢個要照顧乜嘢㗎？照顧公公，我未嚟啊，公公失掉。我照顧公公嘅，跟住但係你未嚟就公公死咗，係咪啊？咁而家有冇婆婆㗎？有婆婆。有婆婆，婆婆幾多歲啊？85歲。85歲，咁婆婆健唔健康啊？健康。好啊，點解佢唔要姐姐啦？係啊，佢每日都出街。係啊，出街，返嚟啊，夜晚返嚟。好啊，明白，冇問題。好啊，姐姐，咁我睇下先嚇，你識煮咩餸啊？番茄炒蛋、河凍、煎雞蛋。蒸雞蛋。蒸魚啦，識唔識蒸魚啊？蒸魚有。蒸魚有。好，咁你自己去買餸啊？去邊度買餸啊？而家冇同婆婆買餸。同婆婆去買餸，去邊個街市買餸啊？知唔知去邊個街市啊？嗰個觀塘街市啊？
觀塘街市好，好啊。姐姐你驚唔驚狗㗎？唔驚啊，細啲喎。細狗唔驚，好啊。貓你驚唔驚啊？唔驚。驚啊？唔驚，唔驚，好。唔好驚。啊，好，唔該姐姐，唔該晒，啊，thank you，唔拜該晒，拜。拜拜。